好，咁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大家下午好。咁我叫 Ryan 啦，咁我哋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綠色低碳青少年公益科普競賽澳門區選拔賽嘅講解會啦。咁我哋今年嘅主題係叫做 AI 影像共築咁減碳生活嘅。咁我想recap 翻咧，其實我哋呢次嘅活動其實已經係第二屆啦。咁我哋第一屆喺2024年嗰時舉行，咁係邀請咗全國14個省市嘅學生嚟到我哋呢度科學館，即係我哋最後選拔係剩翻會選拔最優秀嘅100名學生嚟參加我哋嘅成果展嘅。咁我哋嘅今年嘅作品咧，都喺今年嘅 MICEF 即係澳門嘅環保展上面展出咗嘅。咁而家我就想播一段片俾大家睇下我哋嗰陣時成果展嘅一個情況啦。咁我哋2年前嗰個比賽個主題係共塑綠色生活嘅。咁我哋嗰陣時係學生就用一啲主要係回收嘅塑膠，譬如水樽咁樣做成一啲有創意又有實用性嘅一啲作品。譬如呢啲有附加棒籃板啊，譬如呢個係可能係一個刷啊咁樣。譬如有啲係收藏嘅盒咁樣等等。咁我哋嗰陣時係為期2日啦。咁第2日就係我哋嘅成個嘅頒獎典禮。咁樣就大概係咁樣。咁我哋今次嘅活動嘅組織機構咧，咁主辦單位我哋澳門科學館啦，同埋中國城市科學研究會綠色建築與節能專業委員會嘅。咁我哋嘅贊助單位 sponsor 就係呢個美高梅啦。跟住我哋都有個承辦單位就係澳門嘅綠建會，同埋我哋嘅指導單位亦都會係我哋嘅其中一啲評審啦，係澳門即係呢個聯合國大學啦，澳門嘅聯合國大學，跟住同埋呢個世界綠色建築嘅委員會。咁我哋嘅技術支持，即係我哋有個成個網站嘅，都係由呢間和足數字公司去創作嘅。咁我哋成個比賽章程咧都可以喺我哋澳門科學館啦，同埋綠建會成個嘅網站度下載嘅。咁首先我想講解下就我哋成個活動背景啦。相信大家其實都知道啦，即係氣候變化係越嚟越嚴重啦。咁根據呢個WMO， 即係呢個世界氣象組織發布嘅上一年發布嘅呢個今年發布嘅呢個2025年嘅全球氣候狀況啦。你見到由工業革命開始，我哋氣候升溫係越嚟越高啦。咁到上一年其實係已經打破咗巴黎協議所設定嘅1.5度啦，即係其實1.5度係一個好即係一個 critical point 咧，即係好重要嘅臨界點啦。即係可能大家覺得1.5度好似唔係好多啦，但係其實即係一超過咗1.5度，佢之後好多嘅譬如無論係颱風啦，或者係乾旱啦，或者係珊瑚白化啦等等嘅所有或者係冰川融化等等都會進一步加劇嘅。所以呢個1.5度係非常之係一個好重要嘅時機啦。咁大家睇新聞都知道啦。上2個星期歐洲就係一個好強嘅熱浪啦。咁嗰度好多嘅居民其實都係即係唔係 adapt to 呢個溫度㗎啦。好多佢哋唔會有40幾度嘅溫度啦。以前都打破咗好多項嘅記錄啦。所以佢哋好多建築啊都係冇冷氣㗎啦。咁佢哋瘋狂搶冷氣啊，跟或者其實佢哋嘅道路啊，或者即係譬如佢哋嗰啲鐵路就會即係有啲路軌去出現變形嘅情況，咁都係因為佢哋唔係設計係呢個溫度啦，同埋好多人都因為咁樣而死亡啦。咁樣都可以顯示到而家氣候變化係真係越嚟越嚴重啦。咁樣隔離呢張圖其實都係 WMO 同一份報告所即係佢入邊有嘅圖啦。所以見到氣候變化其實唔係淨係一個環境嘅議題咯，佢都係一個即係一個譬如係見到歐洲呢個例子就係佢一個健康嘅議題啦。佢都係一個糧食安全嘅問題啦，同埋佢都係會令到好多人流離失所啦，就變做呢個氣候難民啦。咁樣佢都會結合到好多唔同嘅 SDGs 嘅。咁我哋呢樣嘢其實就帶出咗我哋成個活動目的咧，其實就想我哋嘅學生咧，我哋澳門嘅學生同埋全國學生啦，去知道起碼一開頭要知道氣候變化係咩一回事，跟後面就係再去 take action， 就去行動。咁佢就係希望我哋可以由呢個活動啦，就係俾大家可以知道一個4R 嘅概念啦，氣候變化嘅概念啦，同埋將呢樣嘢結合到人工智慧技術，即係 AI 啦。咁就用 AI 去計算佢嘅碳排放，用 AI 去優化佢成個嘅
行為，再用 AI 去生產一啲影片啦，去宣傳自己即係有關綠色低碳嘅一啲生活。咁我哋成個活動對象就係全澳嘅中學生啦。咁呢個比賽其實都係全國一齊搞緊㗎啦。咁我哋呢個澳門區選拔賽啦，所以我哋係呢個活動對象係澳門區嘅中學生啦。咁係分為初中組同高中組嘅。咁成個嘅活動安排就係到而家開始啦。到截止日期就係10月31號。咁入圍公佈時間就係1個月之後12月。跟住頒獎典禮就係12月15號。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再選全國一齊選100名嘅優秀學生，就去到呢個成果展喺橫琴度參加3日2夜嘅成果展啦。咁成個活動其實都係 based on 呢個網站啦，大家可以掃呢個 QR code， 其實就可以即刻報名㗎啦。跟住我一陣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呢個網站嘅。咁其實我哋呢個比賽咧，主要就係3大嘅任務。第一大任務咧就係要學習呢個綠色知識嘅學習啦。咁樣呢個其實都係章程度底下度都全部都有呢啲咁嘅知識㗎啦。咁就係俾學生去了解相關嘅呢啲綠色低碳嘅知識。咁第二大任務咧就係學生需要記錄自己成日嘅一個碳排，即係成一個活動啦。即係無論係衣食住行，跟住再運用我哋網站入邊嘅 AI 計算器去計算佢嘅碳排放量。跟住計完之後咧，再用 AI 去將佢，即係佢，譬如佢同 AI 講咗佢成日嗰個生活係點樣嘅，譬如佢係搭車返學校啊，跟住佢平時係食幾多啊，跟住會開幾耐冷氣啊等等嘅，咁講晒佢所有嘅行為入邊咧，跟住再用 AI 去生成一個優化佢成個一日嘅低碳、綠色低碳嘅行動方案。咁佢再用呢個行動方案去 apply 到佢另一日嘅生活入邊，跟住再睇下佢嗰一日可以減到幾多碳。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成個網站咯，我哋咁呢個就係我哋個活動嘅網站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度第二個就係呢個 AI 碳足跡嘅計算器嘅。咁呢個就係俾學生去計算佢成個碳足跡嘅。譬如以我為例子啦，譬如今日我係揸電車嘅，揸咗5公里啦，跟住佢呢度就已經有一個排放量㗎。跟住佢呢度係有4大維度嘅，一個係出行，一個係佢嘅用水電嘅能耗啦，跟住第3個係食啦，就係1食3餐，跟住最後佢消耗咗啲咩物品嘅。跟住我呢度就做一個簡單嘅例子啦，譬如我用燈用咗幾多個鐘，譬如我喺 office 用咗8個鐘，跟住冷氣我都用咗8個鐘啦咁樣，跟住你就見到呢度已經有個碳排放量㗎啦。咁樣你全部入晒之後咧，輸入晒之後咧，就生成呢個碳足跡嘅報告，跟住就會就有你成個嘅一個碳排放量啊，同埋每四大部分嘅一啲碳排放量嘅。跟住你最後就係要導出呢個 PDF， 因為呢個 PDF 係要攞嚟生成咗個 PDF 之後，要攞嚟我哋之後報名攞嚟用嘅。即係我哋報名其中一個材料咧，即係交嘅材料咧，就係呢個碳足跡嘅報告啦。咁呢個報告係要生成2份嘅，因為一份係你減碳之前，另一份就係你減碳之後啦。就即係你 apply 咗 AI， 跟住有一個綠色嘅減碳行動方案，跟住你跟住呢個行動方案去行嗰時減到幾多碳。好，咁我哋而家就翻嚟我嘅係咁翻嚟，咁係啦，呢個就係第2大任務啦。咁第3大任務咧，都係我哋最重要一個任務啦。其實就係用 AI 去創作一條宣傳片。咁嗰條宣傳片就係主題就係叫做綠色，我是綠色低碳生活宣傳大使。咁呢條嘅片係可以用 AI 軟件去協助生成嘅。咁樣參賽者本人咧都需要喺條片入邊嘅。咁係接受幾種語言啦，普通話、粵語、英文。咁唔超過2分鐘。咁最主要其實就係點樣去展示到佢有用到啲4R 原則啦，同埋佢一啲減碳嘅對比啦，即係佢究竟做完嗰一日佢減到幾多碳，究竟嗰啲係啲咩 tips 啦咁樣，或者佢自己有啲咩氣候或者綠色嘅行動一啲主張嘅。咁我自己都有一段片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但唔係攞嚟做比賽呢條片，係啦。呢條係
現在已經留下好幾公斤嘅腳印，但是這些腳印呢，你是看不見的。它叫碳足跡，今天用4個方面來告訴你，它是什麼，以及怎麼算。自己的有多少？現場最關鍵的碳足跡是指你某個行為直接或者間接其實就係需要頭先講咗元素其實都有嘅。通常嗱呢啲其實全部都係 AI 生成嘅呢啲，跟住要有字幕啦，跟住係要呢條要有2分鐘以內啦，跟住其他其實都係冇好大嘅一啲限制喺上面嘅，同埋要有本人出鏡啦，譬如。用二氧化碳當量來統一生產到係啦，呢啲全部都係 AI 生成。其他的溫室氣體。我們先看表，我現在站在澳門科學館門口，從這裡就已經係攞嚟做我哋一個比賽嘅材料啦。好，跟住而家就都係睇下我哋成個嘅網站先啦。我頭先講完呢個 AI 碳足跡計算器啦，咁喺呢度咧，呢個立即參賽，你就可以按入去咧，其實就係就可以提交作品㗎。但係你一開頭前面就要輸入自己嘅電話號碼啦，跟住再攞驗證碼，跟住就會可以提交作品啦。跟住你提交完之後，佢都會用短信通知你，就係已經完成咗提交咁樣。咁樣入邊就帶大家溫敷一次啦。包括有第一樣就係基本資料啦，咁第二個就係佢減排數據啦。包括頭先講到嘅減排前嘅數據啦，同埋減排後嘅數據啦，同埋佢採取咗咩減碳嘅方法啦。咁佢成個作品詳情咧，就係頭先講嘅 AI 嗰段片啦。佢有個主題個名啦，佢參賽組別啦，同埋佢嘅一啲創作理念嘅。咁下面第4 part 其實就係文件上傳嘅部分啦，就係佢包括佢嘅行動方案啦，即係用 AI 生成嘅綠色減碳嘅行動方案啦。即係嗰一日佢點樣可以減到碳啦？跟住佢嘅碳足跡報告啦，即係用呢個 AI 計算器所生產出嚟嘅碳足跡報告啦。最後就係佢嘅參賽視頻，咁樣就跟住同埋佢嘅説明，跟住就完成提交啦。咁樣就係完成咗我哋呢個比賽嘅提交啦。咁我而家到最後就講一講我哋成個嘅評分標準。咁我哋評分標準就係頭先講到啦，其實條片係最重點啦，所以我哋大部分嘅評分其實都係着重喺條片度啦。70% 係 AI 嘅影像創作啦。咁其中50% 其實就係條片入邊嘅一啲內容，即係成條片嘅一個敘事性啦、成個劇情啦等等，你嘅主題點樣傳達啦，你講傳達得好唔好啦咁樣，咁全部都係喺呢個表達入邊係佔50% 嘅。咁係20% 就係佢哋嘅 quality 啊，呢條片究竟條片質素靚唔靚啊？你啲旁爆或者動畫究竟係咪做得好啊？咁樣跟住有20% 咧，就係頭先講到嘅 AI 碳足跡計算器嗰度啊。佢10% 就係睇下你啲數據即係打得準唔準啦，即係會唔會係亂作㗎啦？即係好唔 reasonable 嘅一啲數字啦。跟住另外嗰10% 咧，其實就係你嘅用 AI 生成嘅一個碳足跡，即係減碳方案嘅一個可行性嘅。跟住最後10% 就係我哋會有一個網上人氣嘅點讚，跟住就係根據佢嘅點讚嘅總排行去做一個評分嘅，咁就係有10%。咁我哋嘅所有嘅影片咧都會擺喺呢個網站入邊呢個作品展示嘅一個地方啦。咁之後就會俾大家一齊去按讚，跟住睇下邊個排行最高嘅。咁最後就係我哋講呢個榮譽頒授嘅方式啦。咁我哋所有學生都會攞到參與證書嘅。咁前10名就係有1等獎啦，11到30名就係2等獎啦。咁31到60名咧就係3等獎嘅。跟住同埋所有學校都會有呢個感謝證書啦。咁樣頭先講嘅最後會選出全國100名最優秀嘅學生咧，就會去到我哋橫琴嘅參加我哋成果展。咁我哋成果展係包括我哋嘅酒店嘅，但係咁酒店都係全包嘅。咁最後我哋今次我哋嘅活動嘅聯絡人啦，我係陳正朗啦，Ryan 啦。咁另一位就係姚善斌啦，Les 啦，咁係坐喺後面呢一位啦。咁佢都係呢次活動嘅主要負責人啦。咁最後就我哋嘅 Q&A， 睇下大家學生老師有冇問題。咁係咯，呢個講解會嘅 PPT 大家都可以掃。哦，Eric。我想問驗證碼有冇收，有冇規限咧？定係
冇啊，都可以嘅，係你可以揀澳門或者大陸，係啊，都收到嘅。各位午安嘅，我姓姚嘅，咁我都係其中一位聯絡人啦。我想幫我同事補充一下嘅，係啦，咁咧可能有幾樣嘢要各位老師要注意嘅，老師有同學注意啦。我開翻個網頁先，開翻個網頁。你喺度喺度。OK， 填資料嘅部分咧。首先佢係頭先我同事有提過，就係嗰個電話嘅電話可以用澳門、香港同埋國內嘅電話都可以嘅。跟住咧有個要注意嘅就係要填資料嗰度咧，要填各位嘅地區。係啦，地區同埋學校名都要填寫清楚嘅，因為佢係全國嘅大賽嚟嘅。咁到時會評審嗰陣時會分地區嚟評審嘅，因為澳門區我哋有澳門嘅評審會去專門去評審嘅，所以要注意呢樣啦。跟住係填寫資料嗰度咧係有一個最下邊嗰度㗎，最下邊會有一個叫做保存草稿嘅，因為各位同學係參賽嗰陣時咧，可能會填資料啦，跟住可能作品未全部會上載到噶嘛。咁如果係填到一半，咁就每一次都可以用呢個存取草稿、保存草稿嚟記錄低已經做到一半嘅有啲嘢都可以全部記錄低嘅。咁下次再落煙嗰陣時，佢就會將之前嘅嘢都保存喺度噶啦。咁如果提交作品話，將所有嘅影片啦嗰啲碳足跡嘅 PDF 上傳完，填好晒資料，按咗呢個之後咧就冇得修改㗎啦，所以呢個要注意嘅，要各位老師要提醒同學要注意呢個係啦。所以如果係未完成之前都唔好按呢個提交，就用呢個保存草稿嚟保存咁就得㗎啦。跟住咧我哋嘅提交作品嘅截止日期係10月31號，咁即係。有提到係以新學年為主嘅，我哋嘅初中組同埋高中組嘅同學都以新學年9月之後嘅新學年為準嘅。咁就中間就包括咗暑假同埋一個新學年啦。咁就各位老師就可以睇下可唔可以暑假嗰時已經安排到同學，因為點解我哋咁趕住係7月份就做一個講解會咧？就係希望如果同學有暑假有時間就開始準備咯，咁樣咯，睇下各位老師可唔可以安排到咯？咁如果安排唔到都唔緊要嘅，咁我哋仲有9月同埋10月2個月時間可以俾同學去做呢樣嘢嘅，咁樣咯，係啦。咁各位老師仲有冇咩問題？請講。咁嗰個 AI 碳足跡計算器咧，係即時可以不停咁試，不停咁到我最靚嗰個碳足跡嘅對比，將個報告出嚟咧。係嘅，碳足跡嗰個計算器係不限次數咁使用嘅，係啦，每次你都可以將一個報告出嚟嘅。咁最後以揀你嘅優化前途、優化後嘅2個報告嚟做一個 upload 上去我哋嘅最終提交嗰個位置就得㗎啦，係啦。其實不限次數嘅，計算器可以重複使用嘅，咁樣咯。咁中間做優化嘅動作就係唔係計算器做嘅，計算器我哋係計一日嘅碳排放、碳足跡嘅數量啫，即係中間你要去問 AI 點樣去優化到我嘅日常生活中嘅碳足跡咧，就要用其他嘅平台啦，譬如其他嘅市面上可以用嘅，好似 Gemini 啊、豆包呢都可以使用嘅，咁咯。大概係咁樣咯，各位老師睇下，因為我哋3個任務啊嘛，咁點解會有第一個任務去叫啲同學去睇嗰個科普知識咧？其實都希望係同學唔係為咗比賽而比賽咯。咁除咗可以參加比賽，咁攞到一啲榮譽之外，都可以叫同學學到啲科普知識咁樣咯。要知道我哋嘅氣候變化咁樣。
OK， 有冇？我最後補充就係我哋成個頭先嘅宣講會都有直播啦，可以一陣我哋就會將成個直播連結都 send 翻俾大家，咁喺大家就係咯，如果有咩唔了解嘅都可以再聯絡我哋嘅，係啦。咁今次嘅宣講會就到呢度。